問題咧，就俾你哋估下嘅。咁你哋覺得除咗魚之外啊，仲有冇啲咩嘢食啊係有好多 omega 3呢個好嘅脂肪㗎？第一個係紫菜，即係啲核桃；第三就係奇亞籽，之後就係啲蠔、蝦同埋蛋黃。估下一個。講乜嘢？多一啲 omega 3，即係除咗三文魚同黃花魚之外，蠔啦，蠔即係啲海鮮係咪覺得？得海鮮類會多啲。呢一啲咧，估下。仲有咩都黑桃、蝦都有，蝦都有，呢個係蛋黃。係啦，上高就係奇亞籽，係一啲種子嚟嘅，係。大家係咪都係大部分都覺得可能係海鮮會比較豐富啲啊？覺得係。好，我哋開估啦。咁咧其實咧就係奇亞籽嘅，不過咧可以俾大家睇下，其實核桃啦呢啲其實都好豐富嘅 omega 3嘅。咁蠔啊蝦其實都多，其實咧大家可以睇翻嗰個重量啊，因為我用翻同一個重量嚟計嘅。但係蝦咧，我哋可能會食多少少，或者蠔都食多少少，其實食翻落去就唔係話爭太遠咁樣嘅。同埋啦，奇亞籽啦，大家有冇聽過啊？即係話都健康啊咁樣係咪啊？咁我都可以介紹下奇亞籽係咩嚟啦。咁其實奇亞籽咧係好似粒芝麻咁嘅，咁細粒係啦。咁點樣食嘅咧？通常有兩種食法嘅，有一種咧就係將佢浸喺啲水度，佢就會發脹，變咗好似有冇食過西米露啊？就好似西米咁樣一粒粒咁樣，就浸落啲嘢飲度咁樣飲啦，就可以浸落啲水啊、茶啊、咖啡啊，或者一啲果汁咁樣飲嘅。咁另一個做法咧就係直接將好似粒芝麻咁滲落啲沙律度，或者滲落去啲麵包度食嘅，就當芝麻咁樣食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食物啦，但係奇亞籽咧，我哋一日咧最多食2至3茶羹咁細羹嘅啫，食得太多咧反而對身體唔好嘅。因為啱啱本來有講過啦，不飽和脂肪可以抗發炎啊，令到我哋身體唔好發炎，其實一件好事嚟嘅，就唔會令到有咁多傷口喺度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係啱啱做完手術嘅一啲朋友咧，其實發炎咧係一種免疫過程嚟㗎，令到你個身體會快啲好㗎。如果你唔俾佢咧有免疫作用咧，係唔好㗎身體。所以一啲啱啱做完手術或者做完一啲治療嘅朋友啦，或者同屋企人都可以講聲，就記住唔好食奇亞籽啦，係唔啱食㗎，唔係個個啱食㗎。但係如果你話大家健健康康冇乜特別問題嘅，就都可以不妨試下呢種食物啦，因為都係近年新興嘅食物嚟嘅。係啦，呢度有啲相俾大家。如果你咧焗麵包或者咁樣，係咪似芝麻啊？係啊，唔講就以為係芝麻嚟嘅，咁佢就叫做有多啲營養成分啦。咁上邊就係做一啲甜品啊，好似西米露咁，就可以其實試下整西米露，利用奇亞籽嘅，就代替咗啲西米啦，咁就叫做健康少少。同埋奇亞籽咧，佢嘅纖維啊、膳食纖維啊都高㗎，可以幫助大家去到廁所㗎。係啊。